Hello，各位午安啊！咁我今朝咧禮拜六咧就出咗去咧聖 Vincent de Paul 嘅 Finis 嗰度睇嘢啦。咁咧我就影咗啲相嘅，擺咗喺 Facebook 啊、X 啊、Instagram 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好似冇 size 咧，咁咧我就冇買到任何嘢嘅。今日就冇買到任何嘢，但我以前買落好多嘢嘅，喺 Finis 都唔少嘅。咁啊，譬如呢頂帽啦，以前買落㗎啦嚇，咁唔錯嘅呢頂帽嚇，幾蚊雞嗰陣時買。咁譬如有啲嘅飾物啦嚇，譬如呢個風鈴啊咁樣，好似一和尚咁呢嗰陣時買3蚊。咁佢會仲有啲書賣啊，譬如買一本呢啲叫做 Whispers from the Past 嘅一本短篇小説啊，英文㗎啦。咁佢有啲書，咁我賣2蚊啫嚇，嗰陣時。咁係咯，因為我喺其中一間嘅 Finis 嘅鋪頭做義工，咁你可以啲帽襯呢啲 TK Maxx 嘅波衫咁樣。咁其實仲有啲咩賣咧？譬如你可以考慮啲西裝啦、西裝褸啦、啲牛仔褲啦嚇。咁當然啦，你靚嘅嘢可能你即係二手嘢啦嚇。Finis 都冇嚇，可能要去到Newtown 啊、Darlinghurst 嗰啲地方嘅二手店咧嚇，咁咧你先至咧買到啲好靚嘅二手衫啊、褲啊、鞋啊咁樣。咁而家嚟講，大概一件 T-shirt 啦嚇，一件 T-shirt 咧就10蚊件啊，男裝嘅二手衫。但係如果 Nike 就貴啲啦嚇，即係呢個就係 Finis 即係嘅一啲貨品嘅價錢嚇。咁我講住咁多先，我一次再做啲陳述。